呢排咧真係好有創作性，咁咧就揸緊車，突然間都忽發奇想，咁啊諗起咩咧？就係話我都過一段好長嘅時間啦，咁喺屋企食飯啊咩成啊，咁啊茶餘飯後啊，咁又會睇下 Facebook 啊、小紅書啊，原來發覺到咧，而家咧呢個年頭咧，真係進入九運嘅時候咧，真係百花齊放，百家爭鳴。個個咧都攞最好嘅嘢出嚟喺度分享，咁唔係話啲大陸嘢又冇好嘢啊，其實有好多大陸嘅佢哋嗰啲專登，我相信想吸納多啲人流咧，佢講嗰啲資訊啊，成日都好有價值。咁啊 Facebook 亦都係，咁因此咧就結果咧我就用咗一個特別嘅 WhatsApp 嘅 number 咧，我就將呢啲全部我覺得係有趣啊，講飲講食啊，講修行啊，講任何嘢啊，講電腦啊咩成啊嗰啲，全部搜集埋一齊，咁咧淨係 send 俾阿陳太啊咁樣。咁如果我諗下，突然間就話，咦，橫掂都係啦，不如我而家咧就創立一個喺 WhatsApp 嘅叫做 broadcast 嘅 list。呢個咧就唔係一個所謂嘅 WhatsApp 嘅群組嚟嘅，唔係群組嚟嘅。個個唔知道有啲乜嘢人喺度嘅，就係我呢個名單入邊。若果你願意要接收我呢啲搜集翻嚟咁多嘅好嘢，呢樣嗰樣嗰啲咧，咁咧我就一陣俾條 link 你。咁你請你喺嗰條 link 嗰度咧，你填咗上去咧，咁我就會加你落去我呢個特別嘅，我叫自己有 insider 嘅 WhatsApp 嘅 broadcast 嘅 list 嗰度。咁咧你咧就會不斷會收到我好多嗰啲資訊。而我大部分呢啲資訊咧，我覺得即係老實講，咁好嘢唔好嘥，多一個朋友分享咧，多一點樂趣。咁啊，會不斷會有好多信息 send 俾你。若果你係唔介意嘅話，不過唔緊要嘅，你可以後悔。如果你話多嗰頭啊、嘈嗰頭啊咩成啊咁，你話俾我聽，咁我立即將你 take off 咗份個 list 咧，咁就唔會有咁頻密嘅信息去 send 俾你嘅。如果你咁樣覺得係 OK 嘅話咧，嗱咁我一陣。你喺我呢個 video 之下咧，我夾埋條 link，